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即刻請泛華會計師行嘅范俊華會計師咧，將呢個結果咧交到我哋嘅手上嘅，麻煩。好啦，儀表我咧貼中咗4個咧，俾我摸一摸個結果先啦。唔該曬，俾我摸一摸個結果先。唔該曬 ，thank you。摸一摸。OK。摸得唔得？摸。熱嘅。喂，咁哇！要拉開㗎，要拉。哇！睇到，睇到啦。中喎 ，yes，梗係啦，得啦。係喎，梗係啦。阿次序有少少亂咗，好亂啊！次序亂咗少少。嘈曬啊！即刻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啊！好，貴君開始先。好，我哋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就係 ATV 2011亞洲小姐季軍洪麗珠小姐。ATV Miss Asia 2012 second runner-up is ATV 2012亞洲小姐季軍就是 ATV 2012亞洲小姐季軍係屬於邊個？係邊個 She is number 3 from India, Svetlana Volakova。3號斯越蘭娜古拉加華，係3號嘅斯越蘭娜，恭喜晒！有請洪麗珠小姐為我哋頒獎。3號斯域蘭娜古拉高華，芳齡19歲，代表印度，係一名學生。一位講俄文嘅印度人，係好特別。唔該晒洪麗珠小姐，多謝晒我哋嘅頒獎嘉賓。唔該晒洪麗珠，亦都恭喜晒。洪麗珠真係 keep 得好好啊！恭喜晒！好靚，好靚女。恭喜晒斯越蘭娜。跟住越嚟越緊張啦，亞軍緊張啦，要宣佈亞軍啊嘛，即係你宣佈亞軍之後，你就知道冠軍係邊個咯。你講晒啦，兩個就係第一個咁樣㗎啦。請我哋嘅頒獎嘉賓啊，我哋有請 ATV 2011亞洲小姐亞軍黃嘉敏小姐為我哋頒獎嘅。ATV Miss Asia 2012 first runner-up is ATV 2012亞洲小姐亞軍就是 ATV 2012亞洲小姐亞軍係屬於 number 11 Miss Annie Chi。11號齊真晨，係11號嘅齊真晨，恭喜晒！恭喜晒齊真晨。11號齊真晨，芳齡24歲，代表港澳特區，係一名學生。好，我哋有請黃嘉敏為齊真晨戴上彩帶啊！好，係啦，獎座啦，仲有頒俾齊真晨㗎，恭喜晒！兩個都超級高妹啊！恭喜晒，唔該晒黃嘉敏。恭喜齊真晨成為 ATV 2012亞洲小姐嘅亞軍，亦都唔該晒黃嘉敏啦。陳燕蓉同孔芊芊，大家話邊位啊？兩個就得翻啦，兩個啦，是但一個啦。咁啊，由於咧嚟緊係25屆嘅亞洲小姐啦嘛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咧就請為3位嘅亞洲小姐重量級嘅人馬咧為我哋頒獎，希望咧將呢個真善美咧繼續盛傳落去㗎。冇錯，我哋而家有請首席評判霍振年 JP 咧帶領我哋3位亞洲小姐冠軍，為我哋頒獎嘅分別有2011亞洲小姐冠軍馮雪冰小姐、2010嘅亞洲小姐冠軍黃欣小姐，以及2009年嘅亞洲小姐冠軍許瑩小姐嘅，有請咁多位。有請咁多位。有請。好啦，大家話究竟冠軍會係邊一個？邊個係冠軍 ？ATV 2012 Miss Asia the winner is ATV 2012亞洲小姐冠軍就是 ATV 2012亞洲小姐冠軍係屬於大聲啲啦！齊頭 number 10 Miss Amy Chan 陳燕蓉。恭喜晒陳燕蓉！
十號陳彥容，芳齡26歲，代表港澳特區，係一名學生。有請許瑩小姐為我哋嘅新鮮出爐冠軍披上冠軍袍。真係幾歷史性喎，3個冠軍一齊加冕。陳彥容，實至名歸係我哋雙碩士冠軍。好，而家有請我哋霍震霆 JP 頒發獎座俾我哋嘅冠軍。亦都請我哋嘅冠軍去到我哋嘅寶座嗰度就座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請馮雪冰為今屆冠軍陳彥容加冕。再次請馮雪冰小姐將冠軍嘅權杖授予俾10號嘅陳彥容啊！多謝晒咁多位頒獎嘉賓，亦都係恭喜晒陳彥容，恭喜晒冠軍！而家請陳彥容繞場一周，接受大家嘅祝賀。我哋再一次恭喜晒所有得獎嘅佳麗，咁啊節目到咗尾聲，能夠圓滿結束，我哋真係要好多謝咁多位尊貴嘅評審啦，以及所有台節目後嘅工作人員㗎，多謝你哋。要多謝為佳麗化妝嘅 Beauty Check， 為佳麗設計髮型嘅 Merit Art of Hair， 仲有大會指定泳裝豪沙國際。更加要多謝咧贊助我哋冠亞季軍獎品嘅伊潤胎素護膚專門店，贊助嘅護膚產品同埋美容療程總值港幣48萬。更加要多謝博思創意送出嘅獎座，總值港幣83萬㗎。更加唔少得嘅咧就係嚟臨現場嘅觀眾同埋嘉賓，同埋電視機前面支持我哋嘅你哋。同埋我哋稍後咧仲會有網上啊，就會有 MyGTV 啦，就會見到我哋今晚亞洲小姐總決賽嘅 3D 版本啦。無論如何，約定你哋下一屆亞洲小姐競選再見。We'll see you next time。拜拜，拜拜拜。MyGTV，